好啦，大長途，唔好逼我拍 Mara J 嗰把劍啊！我唔怕噶，我唔開住啦嗰把。係啦，講咗呢把先啦。哇，其實呢把就傳咗好耐噶啦。因為自從七色光劍出完之後咧，咁樣就再加埋 Ahsoka 播完之後，就已經講咗好耐就會出呢一把嘅，就係 Anakin 嘅變色劍啦。咁就係見證由 Darth Vader 年代嘅黑嘅呢個紅劍咧，響 Ahsoka 入面，響嗰個 The Room 入面係咪？係咪叫 The Room 啊？係啦，嗰個奇怪空間，嗰個特殊空間入面咧，就會變成係藍色嘅光劍，係啦，就係呢一把。咁點解話傳咗好耐咧？就因為之前其實有碟報圖出過噶啦，係啦。咁我費事講太多廢話啦，咁直接褪一褪開嚟先啦。我都好慶幸咧，因為之前有一次咁樣就去到迪士尼，咁當時我嘅選擇咧就係我可以買一把，咁但係就唔係買珍藏版，就咁買 Q 噶啦，因為我唔需要真係太多 Blade 嘅，而家好似好多把 Blade 啦嚇，係啦。而當時就我係揀係究竟係我要 Luke 好啊，定係我要 Darth Vader 好咧？咁因為我話 Darth Vader 嗰把嘢造型太過 unique 啊嘛，係咪？咁係咯，但係因為我自己有把 Darth Vader 遮嘅，咁所以就到再揀咗 Luke。咁今次總算咧就等到呢把變色劍啦，係啦嗱，咁佢個標誌咧。如果係熟悉迪士尼光劍嘅包裝咧，好多時候佢呢個標誌都係會跟 character 嘅，係啦。咁但係繼續，而家真係慳皮啊！呢個盒，哇，紙皮盒一個，真係慘。不過佢呢種包裝連 Blade 連 display 嘅，連呢個 belt bucket 嘅劍咧，成 set 咁係變咗紙皮盒咧，都好耐㗎啦。咁因為佢其實我都係講過，佢其實都好抵嘅佢價錢。係啦，打開，The Chosen One，哇！我唔知啊，因為我成日都話 Star Wars 對於嚟講係 culture icon 啦。咁我係真係當係文化符號多啲嘅。咁我可能同一般嘅嗰啲好熱愛嘅 fans 係真係對比起我，即係我自己同人哋對比起身，我其實好膚淺嘅啫。我係中意把光劍，哇！淨係呢把嘢揸住咁都已經夠靚啦，係咪先？係啦，咁佢官方嘅，咁呢個就絕對還原啦。但係你話 size，我真係唔知，我唔多清楚係究竟呢個 size 啱唔啱。咁你當我係6尺左右咯，咁我人6尺唔係條嘢。咁你可以大概 compare 到我隻手同埋呢把劍之間嘅 size 啦。咁傳統上嚟講，我都係會覺得迪士尼呢把粗少少。咁但係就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係啦，啱啱放飛完之後翻嚟，我突然間醒起我係咪應該一邊藍燈一邊紅燈咧？真係。咁我覺得係咁樣樣先 fit 到把劍嘅。咁同埋咧就我發覺有個問題就係佢都幾容易有手指毛嘅。係啦，不過擺埋一邊先。咁我話迪士尼呢個就係所謂嘅光劍套裝咧。咁例如佢會有一個咁樣樣嘅底座啦，咁你可以擺把光劍上去啦，係可以咁樣嚟晾嘅。佢仲有個透明架喺呢邊，我費事裝啦。咁就再加埋咧係有個咁樣嘅belt buckle 嘅，係啦，咁你可以攞嚟掛劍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正常嚟講喺迪士尼買呢一嚿嘢係20蚊左右。咁總會有人買嘅，因為迪士尼所有劍都有呢個，即係佢都裝咗嚿嘢俾你掛噶啦。
咁呢一嚿嘅 display 咧，我記得都係20蚊左右嘅。咁所以其實按照官方售價，呢兩嚿嘢加埋就已經係40蚊啦。咁我成日都話光劍係通常佢做緊嘅價錢都係150、170或者180，最近有冇升價唔知啦。咁呢把 blade 都係34寸嘅 blade， 34寸嘅 blade 通常係賣緊美國國旗定法國國旗係啦。咁通常咧呢支 blade 都係賣緊50幾蚊啦。因為我呢幾年冇買 blade 嘅，我之前已經有2種 size 噶啦。好似係27、31咁呢個係34啦。因為31係跟嗰個Savvy 嗰把自製劍嘅，咁但係34我就一直都冇嘅，係啦。咁而家試過有3把，咁呢把應該以我所知就係普通嘅34嘅。嗱，因為會見到咧，同啱啱嗰個Balin 同埋 Shinheti 嗰個咧相比，佢其實係冇寫字嘅。咁所以我 assume 呢把係普通嘅 Blade 啦。咁就計翻條數，咁啱啱嗰40蚊呢支嘢，你當佢50蚊，咁跟住呢把嘢，我記得原版最早係賣139蚊嘅，而家後來升咗價。之前係套裝係賣199蚊，而家呢個好似係250咁上下，差唔多係咁嘅價錢啦。係咯，咁如果係扣翻嘅話，咁就變咗係呢把 blade 其實都仲係150蚊，咁其實都 not bad，yeah，not bad。我成日話well，佢冇木盒咧就抵玩好多嘅。好啦，咁嗱聲插翻支普通 blade 落去先啦。等我 make sure 唔好咁快穿煲先，係啦。OK， 好啦，咁擺咗落去啦。然之後咧就見證佢顏色嘅變換啦。嗱，呢一種咧就係我講嘅迪士尼光劍嘅所謂紅色劍。咁你比起啱啱，如果你有睇上一集咧，就 Balin 嗰把咧，相對嚟講呢把係真係血紅好多嘅。咁係啦，呢個時候轉藍色啦。我唔知喎，睇完 Ahsoka 之後，我覺得係正喎，呢個劍身加藍色。因為原先你係冇得揀嘅，得紅色嘅就而家係啦。嗱，我紅又得，藍又得，紅又得，藍又得，係咁嘅手法啦。咁因為佢實際上咧，佢嗰個控制咧就係呢度一粒掣啦，咁樣就係呢邊就係藍色啦，呢邊就係紅色嘅，係啦。咁所以我就話用起身幾開心。咁同場加映，等我試下篤下 Balin 嗰把先。好在我未收埋，因為習慣上我通常都係拍完嘢就收晒啦，跟住之後先換第 set 嘅，係啦。再埋翻嚟呢度啦。嗱，為表公允啦，睇明啦？嗱，睇出係啦，係 Balin Skoll 嗰把嘅。然之後咧就插落去就睇下得唔得啦。得喎。好，咁究竟出嚟嘅會係咩色咧？紅色、藍色。咁我諗 Balin 嘅嗰把 blade 係真係特別少少嘅，因為佢係專門可能係為咗佢呢兩師徒係加多咗一隻顏色落去。咁我 assume 我就算係擺 Savvy 嘅嗰把劍落去咧，咁應該係都會出咁多種色。但係就因為 Savvy 把劍變色係要擺嗰啲 crystal 嘅，咁冇橙色 crystal，
咁所以就冇計啦。係啦，咁係咯，呢把就係響亞蘇卡入面出現 Anakin，亦都係 Darth Vader 嘅嗰把劍啦。咁紅色咪 Darth Vader 咯，係咪憤怒嘅 Anakin 咯？又或者係藍色嘅時候咪已經重新被亞蘇卡救贖咗嘅 Anakin 咯？話唔定到時 Multiverse 佢先至係真正嘅咩咧？佢會繼續出現響下一個 season 嘅亞蘇卡入面，然之後話唔定真係有第二個世界嘅 Anakin 咧？邊個知啫？係咪先？好啦，咁開到呢度先啦。Mara J 唔開啦，好夜啦，瞓覺啦，返歸啦。